講多一個話題添，唔好令到大家其實呢兩日啦，個個都講國際㗎啦，關稅戰係，咁我睇下啲 heading 嘅啫，本地啲 KOL 係咪？即係我覺得佢哋都係唔掂，即係提供唔到 insight 俾我。咁咧就由早嗰輪我都反侵啦，係咪先？反侵反開，佢哋唔可以唔反嘅喎，可以一路繼續反落去。咁我都唔係擁侵喎。喂，如果阿侵個關稅戰令到香港有事嘅，咁我梗係要屌鳩佢啦，係咪先？不公平嘅對香港。但係點解唔講講佢好似嘿中國以外啫嘛？而家唔係針對香港嘛？香港又好似冇乜事咁啊？係啊，夏寶龍鬼咁散嘈話要打要喐佢啊，要加入關稅戰。香港唔使加入關稅戰，香港繼續自由港就得噶咯。我哋已經準備開心地迎接香港繼續做自由港。咁咧就因為50%，嗱佢而家話由104%，係唔 work 噶啦咁，咁你知嘅喎，好笑就係咁啊！你明知嘅喎，嗱我哋睇到佢係自説自話係咪？咁啊於是乎你唔中意侵嗰啲咧猛鬧佢，即係笑佢啊冇撚用啊諸如此類。我睇啲一定就知嘅，即係嗰啲小山為首啦，即係香港 KOL、海外 KOL 咧，而家唔知點解咁企喺老共嗰邊係嘛？咁如果阿侵，你可以討論下，唔知佢哋有冇討論啦。我講過嘅大戰略，唔係我講嘅，其實係好多人講嘅，即係又唔係擁侵，係咪？台灣最多噶啦，即係呢方面嘅人，即係佢哋睇到個侵背後係有個大戰略。咁你話你睇啫，你屌你作古仔得唔得？我就話我觀察佢其他嘢，印證下呢個係咪真嘅咧？咁一推翻轉頭，我要睇埋阿白翁瑞啊、Peter 羅島啊，佢嗰啲戰狼啊，佢嗰班人啊，佢嗰班人以前講嗰啲嘢啊，諸如此類，佢哋嘅思想喺邊度，從而印證佢係咪有呢個大戰啊？定係佢純粹係粗疏亂嚟貿易戰係咪獨裁係咪？咁佢而家好多嘢都開始周身唔對妥啦，但係佢仲係咪努力緊嘅喎係咪？即係有啲法院係挑戰佢啦，咁嗰啲都可以講嘅。咁我都話佢係過分呢個草率，係咪？好多嘢咧，咁呢啲又唔關我哋事喎，呢啲都冇需要關嘅。你又唔係美國人係咪先？佢究竟cut 唔 cut 到聯邦嗰啲公務員 cut 咗幾多？咁香港如果 cut 到，我哋關心啲啊。美國你 cut 咗咁啊點啫？啲錢都唔會益到啲窮人嘅，都唔明嘅。美國咁富裕，撥啲俾窮人，但係佢另外有個 Elon Musk 出嚟，一個人1000幾百億啊咩，從來都冇話你益下啲窮人嘅。不過香港人都係咁啊覺得啱嘅，唔啱噶嘛，係。咁但係阿 Trump 都唔係，咁佢而家只不過係唔好成日講呢啲，係唔好成日講呢個資本主義繼續壟斷，即係華爾街嗰班人。你應該知咧，美國有個危機，就係中國崛起嘅時候咧，美國就變為而家擁有嘅美國嘅優勢咧，可以係冇嘅，10年。20年間係冇嘅。如果你睇中國崛起嘅勢頭咧，呢20年、30年嚟嗰種速度咧，恐怖啊嘛！即係我哋睇收視率咁啦，一聲本來係平平嘅，突然間咁樣升咗上去，咁樣升上去，而且係繼續升緊喎，係嘛？係 even 你打呢幾年係嘛？10年㗎啦，10年㗎啦，由奧巴馬開始亞太再平衡，其實美國轉咗向㗎啦。即係要撳住中國個發展，驚佢呢一個我哋係嘛？即係好似打廣場協議，好似咧叫英國脫歐，唔加入英鎊，本來歐羅入埋歐羅，歐羅更強啊！英國佬就退出咗，係咪？都係美國嗰度背後係做緊呢啲嘢嘅，佢哋為咗美國嘅偉大係咪？咁啊，美國偉大犧牲埋自己有嘅喎嚇，佢而家都係咁啊，個美國優先啊嘛。好啦，我哋唔係靠呢啲，我哋關心我哋嘅事咧，就係究竟佢背後呢場關貿戰，究竟佢係咪真心去打咧，定係咧老老土土咁樣？嗱，而家最新嘅講法係咩咧？最新嘅講法即係咧，而家就係佢自己單方面出聲啊！嗱，咁你可以笑佢嘅，你講早兩日仲咁巴閉，有啲整到兩三千，咁而家一般咧係140幾個140幾嗰個關稅戰咁樣，
好啦，輪到個 Benson 出嚟講咧，貝森特咧係，就呢啲咧係唔係一個可持續、唔可以 sustainable 嘅水平，雙方都要調下，需要下調稅率。咁啊，好公道啊，你搞出嚟嘅喎，即係你係咁加，跟住啊中方啊奉陪到底80幾，咁你又加到100幾咁啊，中方話100幾，然後話冇意思啦，再加都唔加啦咁，跟住咧唔買你嘢啦，跟住咧波音都退翻俾你啦，咁你以為好巴閉啊嘛？哇！呢個我都有啲服佢啊，即係波音都退翻，咁第日可能冇波音飛機咁啊，咁我哋咪搭咪以前都冇中國民航啫，唔等於冇航機去北京，我哋搭國泰咯，咁係我哋嘅商機嚟噶。但係呢個唔會嘅，即係話咧，即係話咧，即係中國可能都估到，係咪？咁係犀利嘅，即係呢啲美國都頂唔順，所以而家咧，咁你竟然係即係個嘴臉啊，其實幾乞人憎啊，Trump 自己係都要講到大體。咁不過佢講俾咩咧？講俾美國啲鄉巴佬聽，你要知，即係佢嗰啲支持者講到自己威撚晒咁。咁共產黨都係咁講俾香港啲，唔係講俾中國啲小紅粉聽，我哋威撚晒咁，係咁嘅風格啦。但係我哋，屌兩邊都係咪？我係睇嗰件事嘅啫。咁咧，我就覺得即係公道講咧，係嘛？即係你搞出嚟噶嘛，調下稅率可以為推行貿易談判。咁點解要同你談判咧？你都唔係啦，即係一加啊80%啊35%，跟住80%，跟住100%，140幾個 percent，你嚟雞我啦咁樣，人哋唔雞你而家嗱，即係咧中國嘅態度咧啊，你要打就奉陪到底，你要談大門洞開啊，妥開，中意談啦咁樣。咁佢而家就話啊，你要派人嚟談啊，跟住話我唔中意你嗰個咩特使啊，跟住之前要阿蔡奇噶嘛係嘛？蔡奇都唔肯啊，最要阿習近平親自嚟打電話俾阿侵我啊咁樣，講埋啲咁嘢做咩咧？係冇誠意喎。你問我咧，我睇到兩樣嘢，第一就係佢自鳩大啦。咁我哋明佢個風格係咁啊。咁啊呢個我反而唔覺得有啲咩特別喎，係咁自大係咁啦。即係啲小學雞係要威一把口。除此之外咧，你又唔好淨係諗佢係自大喎，所以佢咁樣牙撚擦擦喎。我會諗佢係咪真係有誠意咧？嗱，一諗到咁你就知啦。所以你哋唔好即係，唉，你唔睇蕭生啊嗰啲，我睇一定啫，我真係唔敢聽嘅，我知道冇料嘅。其他啲係啊，其實即係咁講啊。喂，你懷疑下聰係咪真心想傾我？我有啲懷疑喎。佢而家突然間講，你打電話俾我啦，我有得傾嘅，我唔得噶咁樣，唔得你又做咁嚇，做完一輪啦，做完一輪，人哋唔打俾佢咯喎，咁佢自己講喎嚇，又話有人打私下打電話俾佢喎，有人即係中方，咁我係信中方冇睬佢喎，依家睇通咗啦嘛。淨係我有研究佢背後班智囊同佢個人嘅性格，Art of Deal 嗰本書咩？大家有冇睇到？啊，唔係嗰啲其他嗰啲 KOL 有冇談及佢 Art of Deal 點樣引用喺佢呢度？嗱，佢不單止係所謂極限施壓啦，係嘛？哇，整到你200、300、千幾百啊，幾百個 percent 嘅關稅，即係唔使做，係嘛？好似好巴閉咁，但係佢啜一聲可以全部取消，一開始全部係咪？咁大個 list，跟住2日後，哎冚唪唥90日內，咁90日嚟慢慢傾咁樣，咁即係點咧？咁你如果係作為你唔係咁啊嘛？你做即係美國大國嘅總統，你講嘢咁兒戲咁，你可以鬧佢兒戲，但係你諗咯，諗 second thought，佢係咪故意嘅咧？你如果睇佢 Art of Deal 嗰本，即係佢嗰種話，佢絕對係故意，即係唔好意思，我唔係好奇怪佢咁，你唔好當佢真就得噶啦。佢自己都冇當真，你做咩要當佢真啫？你見嗱，你就係過去嗰3個月，你睇到其他嗰啲言行，隨口就噏噶啦，俄烏嗰啲，咁你認真啊，認真你就輸，咪你個個都輸咯，係咪？表面睇哦咩咯，停戰咯，撤退啦，跟住兩邊肯談咯，佢係有啲背後有啲戰略，而呢一般人唔明嘅，所以佢唔講咁詳細，但係佢個戰略嘅框架佢係控制到嘅，呢個就緊要。佢下邊有個大框架，俄烏停戰講咗2日，突然間又話得咯喎，係嘛？
跟住仲有啲嘢未得，整整下真係得都唔奇。咁當然公平唔公平，我哋有排拗，係咪？我啊，梗係覺得唔公平啦。咁但係佢完成佢嘅工作喎，喺佢嚟講，公平唔公平咧？我唔係考慮呢樣咩價值啫。國際法啦，普世價值唔係，我要結束嗰場戰爭，我唔想打落去。嗱，十年後你唔再打過咯，而家我停咗佢先，點解要咁急停咗佢咧？大家要明，嗰度如果最少唔會惡化，咁佢唔使顧佢啦，同埋交咗俾歐洲。咁個大戰略佢要顧咩咧？顧亞洲咯，顧亞洲就顧中國崛起咯。我成日講，如果你知呢個，你同唔同意先？你其他香港 KOL 們啊，大家朋友們，我哋冷靜啲諗諗。當然啦，諗咗咪點啫咁樣。你要知一路推落嚟就係佢會點影響香港啊嘛。咁我哋點自處啊嘛？啱唔啱啊？你可以推下喂，佢準備脫歐喎。咁脫歐我係咪換美金啊？換日輪、歐羅啊？去做定期啊？呢啲嘢你自己都要決定噶嘛。或者你係向西方逃啊，定係向中國逃咧？即係將佢個大戰嘅時候，你要自己決定噶嘛。所以我哋係要知呢樣嘢，同埋最少你都 make sense 啊，係咪先？我一講到佢又唔同咗啦，咁日日鬧佢有咩意思啫？人哋都唔係真嘅，咁你知佢係真定假嘅？有啲嘢你判斷到先得嘅。如果你問我咧，我覺得係假嘅，即係而家呢2日，我哋唔掂嘅咁樣，於是嗰班反心嘅就一齊笑。嗱，我唔係撐佢啊，我話你哋唔明佢做緊乜嘢啫。我覺得係咁樣，即係咧，佢喺度做嗰樣嘢係故意嘅，玩嘅，你就當佢真嘅，咁啊鬧佢啦，哇！啊，三日5日又改變啦。嗱，我都話你唔肯掂啦，超散嗰啲都話佢唔掂啦，幾多個經濟學者，嗰啲咩經濟學者諾貝爾獎嗰啲，咁啊點啫？係咪先？咁多專家，你唔能夠揦住一個專家啱你嘅，你做佢啱啊點啊？阿 Tom 嚟講，我有排專家喺我側邊通知我可以咁做，我哋設計咗啦，夠膽去推嗰樣嘢。Peter 羅喺度都係經濟學嘅專家，佢諗咗嗰套嘢。阿 Tom 咪諗咗幾年，佢做嘢嘅時候，佢其實第一次貿易戰佢係打輸咗，係咪啊？2018年，後尾你話佢 COVID-19啊，但係其實佢睇到效果不彰，係咪？加咗個2成關稅啦，係咪？都買咗佢多少嘢啦？但係咧，換咗俾阿拜登之後咧，拜登嘅諗法咧就一齊為佢咁啊，小院高牆咁。咁但係咧，而家佢係繼續強大緊喎。基本上咧，我哋睇啊，成日就話佢瓜好瓜，咁但係佢未瓜，係咪？如果而家有2個數字，大家要記住嘅，一個咧就係1萬億交貿易順差，咁當然即係對。點計出嚟咧？原來佢呢個計法就係嗱，正情係來來往往，直情賣去美國嘅3000億順差。咁你能夠搞掂？而家就話我哋嘅貿易順差，你俾翻嗰3000億我。咁表面就係咁啊。咁如果係咪解決咧？如果你覺得係咁啊，老共即刻俾你。咁仲有嗰7000億咧？嗱，3000億就係帳面嘅，我美國輸咗2000億嚟。賣咗2000億嘅，你又賣咗5000億，所以你有順差3000億，你俾翻我，係咪？而家講咧 Benson 講咧，我哋要 sustainable，我要貿易平衡，係嘛？我哋要呢樣嗰樣，講一啲係你讀完中學嘅 economic 都明白 balance of trade 係嘛？咁我哋先 work 嘅，一般人明嘅嘢就係咁簡單啊！嚇，阿燈神你就係咁簡單啊！呢個世界，所以嘅佢。我而家要攞翻你，咁我問你啊，嗰7000億點？佢點解會有7000億咧？因為全部係經其他地方，包括台灣、包括越南，特別係越南、柬埔寨嗰啲咧，成日飛升，佢投資喺嗰啲地方，或者係即係投資咗喺嗰間廠做一半，你中國做一半，靈活得好緊要，然後咧就經過啲廠賣去美國。所以嗰啲即係個柬埔寨係賺一橛啦，後邊嗰橛係中國噶嘛，所以有2個講法就係除咗3000億，就有個1萬億賺咗喺美國嘅盈餘。如果年年賺你1萬億，結果點咧？你年年要發行多1萬億嘅債券咯。即係阿侵嘅講法咧，
即係仲係俾民主黨搞落去咧，就亡國，就係因為咁。你你你第日爭中國咁多錢，而家佢有啲絕招開始㗎，話要同你發行100年債券啊，諸如此類，逼你買，即係我唔使還，暫時唔還，100年後先算，係嘛？即係佢知道有呢啲嘢，嗱呢啲嘢係唔係你而家50%關稅啊？由130幾降為50幾，咁佢搞咩咧？我話咧，就算係50幾。你都未必能夠令到個 trade balance 到，係咪？因為咧，實際上中國係冇嘢需要向佢買，係佢必須要，或者佢買嗰啲唔賣俾你，賣 F35賣100架俾你啊，咁就即刻掂啦，係嘛？或者我冇話俾你，唔得係嘛？咁你要嗰啲唔，即係嗰個，咁你話唔係喎，啲廠翻嚟喎嚇，即係長遠嚟計係點咧？長遠嚟計咧，中國。你話佢勞工密集唔係㗎，佢而家都自動化咗喎，整好多機械人啊嗰啲。即係美國咧要翻嚟咧，如果用機械人就大家都唔使勞工密集啊，所以佢要啲產業翻嚟。咁嗱背後已經係推咗5年10年嗰個經濟嗰個生產模式。阿聰咪呢啲諗咗啦，將佢要拎翻晒翻嚟，然後唔益你啦，因為益你都其次啊。益你，你變咗咧，你係世界第一，而且你係將你嗰個極權嗰個思想，社會主義好、極權好、左膠好乜春到啦，即係佢哋呢啲白人資本家嘅世家嘅人咧，就知道呢個係令到美國亡國。佢最大嘅問題就係我唔可以，即係一定要搞垮你。嗱，如果你明佢背後嗰個戰略諗法咁而家你要話，哎呀唔得啊，我哋唔掂啊，唔 sustainable 噶，我哋快啲嚟談判啦，諸如此類，係咪真心嘅？我話你聽，就算係真係談到啦，我哋唔可以打咁多啊，50幾%，你都冇競爭力啦。但係你會入翻啲貨，係咪？咁啊舒緩咗而家美國嗰啲一般民眾嗰啲通脹啊嗰啲壓力嚇，鮑威爾又唔順佢啦，係咪？覺得唔可以加息啦，通脹開始升啦，佢要減息，就算通脹升都要減息，係咪？刺激美國人消費，諸如此類。頂住個環境，總之佢個諗法咧，同其他人都係唔同。但係你唔好理佢點諗，佢最後背後嗰個就係喺幾年內將中國呢個勢頭打冧佢，然後咧穩定咗一個模式，向呢個模式逆轉咗，中國一路升，美國一路跌，東升西降呢個模式變為西升東降，咁佢就完成個歷史任務啦。之後換翻阿拜登民主黨上去，你估佢會唔會啊？會唔會逆轉啊？呢樣嘢都唔容易嘅，唔容易嘅，因為你共識嚟噶嘛，你睇到個勢已經掂咗，佢做到個勢掂，佢未必需要喺佢嘅任內2年到4年間造成呢個局勢就得啦。嗱，佢背後如果係有呢個大戰略嘅話，而家俾翻降翻息，其實都穩笨嘅。如果降翻貿易協議啊咁，個貿易協議係點咧？貿易大家降到五成關稅啊，係嘛？跟住俾翻你啲淘寶入嚟啊，賣翻一批啊，等你嗰啲廠唔使執得咁慘啦。開心啦嚇！跟住你要買翻晒嗰啲農產品啦，係咪？即刻買嗰啲即係嗰啲可以賣俾你嘅嘢啦，滿足翻佢嗰班選民啦。一定係佢好着數啊！阿 Trump 做雕，一定係佢自己着數，係咪？所以而家中國咧，雕就死，唔雕就死嘅，係咪？如果你諗住徹底利用呢次貿易戰你死我活，食草到啦，要拖冧翻美國，等佢瓜咧，咁而家就係唔同佢傾㗎，應該係你降翻先咯，你降翻50，我哋咪降翻咯，唔使傾啦，使乜傾啫？你降我就降，係咪？完㗎啦，係嘛？咁然後我哋繼續其他方法啦，刺激內需啊咁啦。我係中國咧，我話你聽，我會繼續生產，但係我每個發展中剛果啊嗰啲1比100多啦，俾10億，唔係美金20億，100億人民幣消費券送俾呢啲國家，等你買翻中國嘅貨，咁我繼續生產頂住先。哇！你諗下幾開心？係噶，又可以又做啲咁嘢咧，但係唔做喎，佢哋永遠就係咁嚇，即係咧。琴日都講完啦，你基本上你去東南亞國家，人哋好憎你，係咪？你講要老婆啊，
唔係李顯龍老婆啊，引用嗰篇文啊，就係話你啊嘛，你又富裕咗啦，但係你繼續壓縮人哋朋友，你冇幫過東南國家發展佢哋嘅經濟，係咪？你其實一樣嘢好簡單，開放個市場就得啦。我喺美國賺到錢，咁我富裕啦，反正我而家儲咗好多錢啦，係咪？香港美國人又唔嚟買我啲嘢，我開放咗佢，唔係即係唔嚟投資啦。我開放咗，叫10億中國人買啲柬埔寨土產，買多啲麥姑地，買多啲馬來西亞嗰啲叫肉骨茶係嘛？大家 promote 呢啲嘢係嘛？協助你發展你嗰啲農業啊、產業啊，乜，你肯幫佢。以前美國都係咁啫，Marshall Plan 就係俾嚿錢歐洲，叫歐洲買美國嘢。咁啊，大家好喎。戰後佢歐洲經濟唔掂，產能過剩，美國生產戰爭成功咗，有段時間咁兩面都唔妥，我就益你啦，俾一嚿錢你幫我買嘢啦，一筆咁嘅帳。咁你個過程裏邊自己又穩定翻晒成個社會，搞翻自己2-3年間 Marshall Plan 就係令到歐洲穩定，而從此就變為堅定嘅盟友幾十年啦。但係係咪？但係你中國對東南亞嗰啲，其實啲鄰邦好緊要嘅鄰邦咧，人口又大，你諗下印尼1億人、2億人嘅印尼，其實個市場你協助下佢，甚至係印度啊，唔好成日笑人啊、恰人啦，咁你幫下手啦，佢哋都 happy 嘅，佢哋都唔中意。其實冇一個國家中意呢啲西方殖民帝國搞落嚟，如果唔係佢都唔使咁主義獨立啊，就係唔滿意西方殖民世界，所以呢啲國家人哋嘅獨立傳統唔低過你嘅，即係唔中意西方嗰啲。係咪？你點樣爭取佢啊嘛？冇 vision，淨係諗住自己做大佬，又係5000年帝王心態。哇！今日長氣咗，大家明啦嘛？所以唔好咁高興，即係話咧，特朗普即係衰咗啦，而家打唔到啦，自己認啦。阿 Benson，淨係呢樣嘢，我哋睇下過兩日又唔同咗噶啦，又唔制噶啦。即係佢可能淨係話，喂，咁等多陣啦。唔係我唔做啊，我唔同中國講啊，佢唔同我講啫，可能就係咁啊，推咗去鑊吹，然後就叫啲國民你忍耐一下，我哋咧嗰條產業鏈搬咗去東南亞，blah blah blah，我哋而家佢傾得好好噶，你而家留意下，李光耀老婆一出咗聲之後，你明啊，個大勢就咁噶啦，啲其他全部係接受咗阿 Trump 嗰種講法，只要有幾年係咁，加強咗同美國嘅產業合作。大家都唔俾中國做洗產地，係咪？佢賺翻3000億冇用，賺開嗰7000億冇咗，咁嗰啲廠啊嗰啲點樣？係咪？所以咧呢個咧阿 Trump 都好毒嘅，所以你唔好輕視佢，亦都唔好覺得佢呢幾日咧褪咗軚，係咪？佢係有係，大家睇下佢嗰啲書，同埋睇下佢啲兄弟嗰啲書，你就知即係嗰啲論述係咪？咁你自然比較明佢而家做緊嘢。係咪？我唔係話佢啱定唔啱啊？佢啱咧就即係我哋仆街嘅啫。香港一定係跟中國噶啦，冇得傾嘅，係咪？分分鐘逼我哋打埋貿易戰，但係咧要知發生緊咩事，係咪？好，又長氣咗啦，唉。